好，咁啊，今日咧就講下3.0音效卡同2.0音效卡有咩分別啦。咁攞翻版2.0嘅先。咁2.0咧，依家咧嗱，大家見到啦，鍵柄咧有所更新嘅。咁咧開關掣咧變咗係天使開關啦。咁分唇掣都係嘅。咁啊，基本操作話俾大家聽啦，溫故知新。開着佢咧就係啦，翻縮電路咁啦，有啲時大時細流動效果啦。功能鍵撳一下，係啦，咁啊夾住佢，撳另外一下咧，停一停，連續撳兩下，咁啊靜聲，跟住長 hold， 係啦，咁啊熄住。咁咧2.0咧就比較簡單直接啦，咁就都用咗差唔多接近10年左右㗎啦。咁啊，依家咧我哋再攞埋把3.0出嚟對比下先，就到3.0音效卡啦。咁咧3.0嘅鍵咧，嗱，除咗頭先講嘅開關啦，呢個天使開關啦，咁又開掣嘅。咁後面咧就有兩個分唇掣嘅，呢個咧就叫 A 掣，呢個叫做 M 掣。咁等陣咧就話俾大家聽點樣可以調節所有嘅音效啦。咁呢一個咧基本上所有音效集於一身嘅，咁啊試俾大家睇睇。好，咁啊基本開關啦，開關。咁我揀綠色嘅，咁開關啦。嗱，咁咧有幾個功能嘅，咁咧我哋撳咗個 M 掣試一切換個音效模式先。好啦，嗱依家咧就切換咗第一個啦。咁頭先個 J 嗱呢個就 Sit Low 啦，咁啊熄咗鍵係咧 Sit 嘅模式，開翻啦，跟住再切換音效，跟住咧就高達聲，跟住再切換音效。咁咧就係好似 Kylo Ren 嗰把劍嘅聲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唔穩定嘅光劍流動咁樣，再切換，嗱，又另外一把聲，咁啊4把聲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咧跟住咧佢仲有得最正嘅一件事咧，佢就可以調節音效嘅。嗱呢一個以前有好多人問就係話，喂把劍冇得瞄咗去靜音啊，依家咧就做到啦，好。咁咧喺熄鍵嘅狀態裏面咧，再撳個 A 掣長 hold 佢。音量縮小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咁跟住你開鍵嘅咧，就會細聲嘅，係啦，熄鍵。好轉靜音，咁直頭靜音啦。嗱開鍵冇聲嘅，而家閂翻佢，係啦，咁可以唔同嘅時候玩啦。好，咁你依家再有音量放大就係最勁嘅，就係戶外爆光咁嘅聲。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仲有另外一個功能，就係咧都係用 M 掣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再開埋呢個開機，係啦。依家咧就 hold 住個 M 掣，佢循環咧咁去轉呢個流動方法，咁樣嘅唔同嘅流動方法嘅。咁依家可能片就睇唔到啦，但係實際係睇到嘅。嗱唔同啦。唔同嘅流動方法，依家轉緊流動方法，咁樣嘅，係啦，咁變翻最正常啦。跟住咧，最底呢個咧就跟翻2.0音效卡個變化啦，就係撳一下就隔鍵啦，撳兩下就將長 hold 咧就有變嘅，個閃亮係勁咗嘅，比2.0閃到你眼都盲嘅，超勁，係啦。咁功能方面咧就係咁多啦。咁3.0音效卡咧真係超正，係啦。咁啊馬可多希望佢盡快量產啦。好，佢要介紹嘅今日就介紹完啦，多謝大家。